多謝主席，都係26Q 啦。首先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喺附表3到時係就住某一啲嘅資料要上載嘅話，要傳入個系統嘅話咧，有冇一個資料嘅起始日期嘅呢？即係換句話講，係講緊向前看，將來病人嘅資料要入啦，或者我指定某一個日期，由嗰個日期開始，嗰個病人嘅資料咧都要上載返。咁如果係後者嘅，即係話可能會指定某一個日期，可能係今年嘅2025年嘅1月1號開始。咁其實首先未必所有嘅病人都喺嗰個時候已經參加咗醫健通，而有啲可能係之前佢一直都係呢個醫生嘅病人。不過咧嗰陣時個病人係未參加醫健通，咁所以有關鍵日期就係個病人未加入醫健通。又或者個病人喺嗰陣時係未俾個 sharing consent 呢個醫生，舊嘅時候係有 sharing consent 先上載到資料嘛。咁嗰啲當佢未正式加入醫健通或者未俾個 sharing consent 呢個醫生嘅時候，嗰啲資料又會唔會都要上載呢？尤其是嗰陣時個醫生亦都未必係用電子本，咁又點樣處理呢？呢個係一個問題。我問咗呢個先。唔同情況下嘅資料輸入。呢度其實牽涉到即係兩個概念咁樣嘅。我哋講翻呢一條先，我哋講緊指明健康資料嘅話咧，咁我哋原則上咧，我哋希望係 forward looking 嘅，即係一般嚟講，執行上都會容易嘛。你要講清楚俾一眾嘅 healthcare provider 知道由今天 onwards 咧，其實佢如果嚟呢個睇醫生咧，呢啲相關嘅即係重要嘅資料咧，你就必須要上傳啦。咁喺處理上面係容易啲嘅。咁但係我哋法例其實都留翻個彈性嘅，我哋唔排除有啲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係真係有需要咧，係亦都去要求追溯翻一啲某啲特定年間嘅一啲指明嘅資料咁樣嘅，係啦。咁呢個係就住而家我哋講緊嘅第2A 部嗰個處理手法咁樣啦。咁啱啱林議員提到嘅就係市民參加醫健通與否呢一件事啦。其實參加醫健通咧，而家已經係有呢個情況㗎啦嘛。咁有啲市民佢係參加完係咪要佢參加完醫健通之後嗰日嘅嗰啲衍生嘅資料咧，先會上去醫健通咧？就不是嘅。我哋希望咧醫健通係一個 lifelong 嘅 record， 我哋盡量係可以係整全啊嘛。咁所以我哋係冇限制到如果佢俾咗呢個同意呢個嘅 healthcare provider， 而呢個 healthcare provider 咧就只能夠係佢參與後之後嘅記錄先可以放到上去，佢可以放翻之前嘅。一個容易啲解釋嘅例子就可能係敏感啊，或者係佢出生嘅嗰啲疫苗接種記錄啊，咁呢啲其實都會放上去。而家我哋如果參加咗醫健通之後，其實佢 automatically 咧一啲 HA 嘅 record 咧就會上咗去醫健通噶啦。咁我哋講緊咧就唔係 date 係佢參與嗰一日嘅，其實之前嘅嗰啲記錄咧都會放上去，咁我哋先會做到一個整全嘅即係醫健通戶口咁樣。睇下解唔解答到林議員嘅問題。唔該晒，我諗我明白嘅。作為醫生，我同意資料越齊係越好嘅。但係作為一個市民，我哋亦都要考慮呢，就係如果佢睇公立醫院呢，我相信今日嘅病人都會理解，就算佢30年前嘅資料可能都會上去，或者佢以前睇公立醫院嘅時候，30年前睇公立醫院嘅時候，佢亦都會覺得嗰啲數據可能會其他醫生睇到。但係如果一個病人去睇私家醫生咧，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的確係唔想某啲資料咧係可以俾其他嘅人或者包括醫護人員咁容易睇到。嗱，我先唔講呢樣啱唔啱，而佢係可以有咁嘅諗法。所以個問題變咗就係，當個病人參加醫健通嘅時候，會唔會將來都考慮係俾佢個選擇，即係話佢願唔願意係將佢私家醫生之前私營醫療體系佢參加醫健通之前嘅資料都有機會傳入呢？因為佢可以話我唔同意，因為可能我以前係有過啲佢唔想俾人知嘅病或者係手術，亦都係可能幾十年前嘅，但係佢真係跟住呢個醫生幾十年，咁變咗會唔會俾個選擇佢呢？係呢個上次都提過啦，即係之前嘅數據再入嗰度。不過我想提一提大家就，因為我哋會議係到6:30啦，咁我想完整少少轉頭，我哋講埋第26R 條咧，我就停咗今日嘅會議先啦。咁啊，下次由2B 部嗰度開始。咁而家請阿 Erica 回答翻阿林醫生嘅問題。
好多謝林議員嘅提問啦。其實而家嗰個法律嘅設定係有呢個彈性同呢個空間喺度嘅。即係我舉個例子講啦。今天如果一個市民佢係俾咗某個醫護提供者一個互通同意的話咧，其實醫護提供者都可以唔將佢記錄放上去嘅。所以其實佢係有個空間係可以去我哋都知道現時個實際上嘅做法咧，亦都唔同嘅醫護提供者咧，其實有唔同嘅操作咁樣嘅。好多好幾個即係醫護提供者咧，其實佢哋係會喺給予咗即係 sharing consent onward 之後咧，佢哋先會上傳嗰啲資料上去嘅。咁亦都有一啲，例如我舉個例子就係醫護即係 HA 啦。咁其實一啲以過往嘅記錄都會放咗上去咁樣咯。咁個法律嘅設定底下咧，其實個彈性係喺度嘅。咁到真係我哋講緊而家呢一個第二步講緊嘅就真係要強制啦，我哋要指明必須啦。咁呢啲嘅時候，我哋就要仔細啲考慮嗰個即係記錄嘅類別啦。咁同埋嗰個日期咧，我哋原則上咧都係喺實際執行上咧係 onward 咁樣 forward looking 係容易啲咁樣嘅。其實咧唔好意思，即係喺執行上邊咧，實際上病人係唔清楚嘅。即係如果今日參加咗醫健通咧，佢冇呢個選擇權嘅時候咧，可能佢喺佢唔知情嘅時候嘅情況底下，一啲可能之前佢睇過某私家醫生或者醫院嘅資料咧，係真係上載咗，佢未必知道嘅。咁但係我哋成個系統亦都我哋好清楚知道咧，就係病人佢係有權或某一次 encounter 我唔想上，咁醫生就唔應該上噶嘛。因為呢個喺後邊你會講到呢個就係佢一個 defence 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係唔清楚係俾病人佢參加嘅時候一個選擇，我講私營嚇，其實今天都有問題㗎啦。今天就係佢要俾 sharing consent 嘅醫生，個醫生先可以上載佢資料上去。佢唔俾 sharing consent， 今天咧就唔可以上。將來咧唔使俾呢個 sharing consent， 佢參加醫健通咧，所有醫護人員不論你係私營或者公營咧，都可以上載嘅資料。嗱，呢個可以呢個字咧，其實係唔清楚嘅。因為當我可以上載嘅時候咧，實際上我哋個系統通咗咧，係唔係我決定上載邊啲？個系統設定咗。個系統設定嘅時候咧，可能係佢設定咁，總之你有嘢嘅時候就由資料開始就上載啦，或者你參加過就上載啦。呢個係 depends on 個 vendor 同 eHealth Office 之間嘅協調。咁但係你係咪都應該俾市民有個知情權，同埋係俾佢一個選擇權？佢話：我以前咁我要睇睇，以前嗰啲不如唔好住啦，或者以前有幾次嗰啲我唔想上載，係咪可以俾佢選擇呢？我相信呢條清楚。如果唔清楚嘅時候，市民就會有個恐慌。咦，我參加咗嘅話呢，我以前啲嘢我冇權選擇唔上載。嗱，咁就唔係我哋嘅原意。我諗呢度要搞清楚。多謝議員提問。完全同意嘅。其實呢度牽涉到有即係兩陣嘅功夫我哋要做嘅。即係第一就係我哋個宣傳同教育，我哋個 message 要清楚嘅。不論係參與嘅醫護提供者又好啦，或者係醫護接受者都好咧，佢都要知道其實佢俾緊呢個同意係代表啲乜嘢，佢代表啲乜嘢之後，一啲相關佢使用緊嘅一啲即係醫護提供者到底會點樣放佢記錄上去？咁呢個係我哋可以再去 work on 嘅。即係我哋不論係我哋自己喺同呢一個透過 app 上面同一啲市民嘅溝通又好啊，或者我哋透過同一啲醫護提供者佢嗰個一啲協作，等佢哋喺即係同呢一個市民互動嘅時候，等佢清晰知道嘅個 implication 係乜嘢咧？咁呢個係可以去做嘅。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啱啱議員提到嘅，我哋之後會提到有個 defence 嘅。咁如果 defence 如果市民係明文講到明我唔願意，咁點樣處理呢？其實呢個我哋都係已經係喺度研究緊一啲技術方案嘅。我會唔會喺個 app 度等佢咧就可以去選擇take 某個時間某個 episode？ 呢一個咧係的確佢唔想嘅，所以佢係反對佢放上去，等佢有個選擇咧。咁呢個我哋係有喺度研究緊一啲技術方案嘅。咁可能到時亦都要同即係業界嘅朋友去傾一傾，到底咁樣喺實際操作上係咪即係可行啦？亦都可以幫助大家去理解翻其實佢參與醫通成個即係個嘅意思係啲乜嘢嘢咧，咁就避免有任何嘅紛爭同誤會啦。包括佢過去啲數據對佢咩好處啊，點樣分類嗰啲，我諗都要將來一齊宣傳下、教育下個使用者。我可以繼續問嘛？可以係唔好意思，係咁就廿六 Q 嗰算啦。呢個咧就係一個純粹字眼上嘅啫。就係如果睇翻英文先啦，廿六 Q 1B 咧 is in possession of the health data of a registered healthcare recipient could specify in subsection 3。咁我睇呢份文件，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就以為係佢指明嘅係個 healthcare recipient，registered healthcare recipient， 而未必係嗰啲 data。但係我理解咧，就係你所想指嘅咧係個 data 嘅類別，而唔係
某一個名單上面嘅服務提供者，所以可能你要將嗰個括弧咧係擺翻上去喺個 data 後邊，就唔係擺喺而家 recipient 後邊。中文都有呢個問題嘅，你研究一下。同樣嘅問題亦都出現喺2，因為我亦都係以為原來係局長去指明某啲病人嗰啲資料我先要上載啫，唔係其他病人。但係似乎唔係，你所講嘅係某啲資料嘅類別，譬如係診斷，譬如係過敏史等等。咁我諗呢個係最好調一調。如果唔係真係，我覺得唔清楚而家先。我哋請法律顧問睇睇咧之後，好嘛？好，多謝議員提問，多謝其實林議員你之前都有提過，我哋都有諗過，明白嘅。我諗可能我哋有一個做法咧，就我哋查走咗嗰個醫護提供者，咁直接 refer 翻去1B 咁樣，咁可能嗰個閱讀起上嚟咧就會清晰少少啦。我哋會同我哋嘅DOJ 同事一齊去研究下，睇下可以寫得好少少，精簡少少。好。好。